歡迎嚟到檸檬的價值人生，我係 Lemon。做錯事唔應該逃避，要主動認錯，承擔責任。呢個道理我哋個個都知，甚至我哋細細個就聽過牛頓斬咗櫻桃樹。啊，唔係喎，牛頓好似係蘋果樹喎。牛頓斬咗蘋果樹，然後主動向佢老豆認錯嘅故事。但究竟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呢？認錯係唔係真係咁可怕？逃避又會有啲咩後果呢？我今日就想同大家講講。咁我自己有冇試過做錯事之後逃避呢？咁梗係有啦。其中有次經歷係我特別深刻嘅。記得嗰陣我係 Form 3，體育堂要學推鉛球。咁阿 P 阿 Sir 呢，就要我哋排成3行，每行有一個鉛球，然後我哋要輪流推個鉛球出去咁。而推鉛球就梗係唔係就咁推出去啦，都係有套 standard 嘅動作，唔知點樣單腳跳一跳，再轉身，然後再推個鉛球出去咁樣。咁下一個輪到我掉嘅時候呢，我手上已經拎住個鉛球啦。阿 Sir 就又喺出邊示範多一次嗰套動作，單腳跳，轉身推出去。同一時間，我就喺度望住我手上面個鉛球，話就話係鉛球啦。但學校練習用嗰啲就唔同出面奧運會見到嗰啲嘅，佢外表就係一粒膠嘅球體，都幾墜手嘅。然後搖下佢，入面應該係裝住啲沙，跟住有個位係有粒的嘅，就係用嚟塞住個口，等啲沙唔好漏出嚟咁。跟住點呢？唔知你諗緊嘅嘢會唔會同我嗰陣一樣啦？百厭嘅我就喺度篤嗰粒的啦。點知我一篤，粒的就懟咗入個圓球入邊。頂，唔係啩？咁化學嘅？點算呢？點算呢？今次真係瀨晒嘢啦！我即刻騰晒雞。喺呢個時候，阿 Sir 都示範完啦，然後佢就叫我哋掉啦喎。我驚到傻，完全唔知點做。阿 Sir 倒數啦，準備3、2、1。我心諗，究竟掉出去會點呢？係唔係會成地都係沙呢？唉，唔理啦，扮唔知掉出去啦。喺我即將鬆手嗰一刻，阿 Sir 即刻喝停我，然後話：你唔係啊嘛？你真係諗住掉出去啊？你整爛咗，做乜唔同我講啊？我即刻好慚愧，然後話：係啊，我整爛咗個圓球啊。之後阿 Sir 都冇講咩，淨係叫我去體育室入面拎翻個新嘅圓球出嚟。喺行去體育室呢個過程入面，我不停喺度諗：唉，點解我咁差嘅？點解我做錯嘢仲要諗住逃避？我咁樣唔得噶喎，我唔可以咁噶喎。自此之後，我就經常提醒自己要勇於承擔，勇於認錯。冇錯，有時做錯嘢可能會俾人鬧，甚至有時可能個後果都唔細添。但畢竟你又真係做錯咗，都係要承擔返個後果嘅。有時細個嘅經歷一點一滴都真係會幾影響你大個之後嘅處事方法。又講多一個我中學時候嘅經歷啦，不過今次個主角就唔係我，係我個 friend。記得嗰陣有個 friend 仲貪玩過我，佢上 science 堂嘅時候拎住支 test tube 走嚟問我：你估支嘢係咪真係玻璃嚟㗎啦？大佬啊，咁梗係玻璃嚟㗎啦，你拎上手都 feel 到啦，係嘛？然後佢點呢？佢用支 test tube 哼落張台度，支嘢就咁俾佢哼爛咗。哇係！嗰陣細個見到個畫面都幾驚訝，自己特登整爛支嘢都有嘅。不過算啦，我都好似整爛咗個圓球。之後我就喺隔離睇戲啦。佢會點做呢？係唔係收埋支 test tube 呢？定會抌咗佢？佢又冇喎。佢諗都冇諗，直接同阿 Sir 講佢整爛咗支 test tube。咁當然佢係話佢自己唔小心啦。但最後乜事都冇，我 O 晒嘴。吓？咁都冇事？
我想講嘅就係，其實有時候主動去認錯，個結果未必係你諗咁差。咁當然，我個 friend 就唔係認晒錯嘅，都有啲隱瞞嘅成分。但有啲嘢你當下以為好嚴重，其實都未必係。就好似細個以為打爛咗支 test tube 好大件事，大個諗翻，哦咁咋？咁點啊？唔通打爛咗支 test tube 要記少過咩？就算係，都唔係好大件事啫。大個啦，可能我哋返工嘅時候都會犯錯。有時你當下睇以為好大件事，其實後來望返轉頭都可能係解決到嘅。主動認錯，結果其實可能比你想象中好。而另一方面呢，逃避嘅代價都可能比你想象中大嘅喎，當中好可能會涉及到誠信嘅問題。有時候人與人之間嘅信任係好薄弱嘅咋，你逃避一次，隱瞞一次，人哋對你嘅信任就可能會破裂㗎喇。人哋覺得你誠信有問題，你講咩人哋都可能防備啲，可能打個七折先咁樣，然後對你做嘅其他嘢都可能會冇咁有信心。你可能會話，咁俾人發現咗就誠信破裂啫，冇俾人發現咪得咯。事實上，每一次嘅逃避成功都係一次自我強化，令你想逃避嘅心態加劇。你發現，咦，好似又冇事喎，咁都過到骨，你下次就會選擇繼續逃避。又講個故事俾大家知啊。以前讀金融考試嘅時候，都會讀下一啲金融事件嘅案例，其中有一個我好記得嘅，嗰個事件就係講到十幾年前，舊時監管做得冇咁好嗰陣，銀行內部嘅交易監控係冇咁嚴格同埋仔細嘅。咁喺法國某投資銀行入面就有個 trader，佢本來係負責做一啲指數期貨嘅套利交易，係一啲風險比較低嘅交易方法。然後佢中間做 trade 嘅時候就輸咗錢喎，咁佢點做呢？佢冇接受呢個事實，冇承認錯誤，冇打算承擔返個責任。佢甚至利用銀行檢查程序嘅漏洞，違規咁樣開單邊嘅期貨倉位。簡單嚟講，就係用咗一個風險大過本來好多嘅交易方法，諗住贏返啲錢啦。咁跟住點？又俾佢過到骨，冇俾人發現之餘，仲要俾佢贏返錢，好似冇事發生過一樣。試過冇事之後，佢就更加習慣用同樣嘅方法，每次輸錢就用同樣嘅伎倆，繞過銀行監管程序，用更加大嘅風險交易，搏一搏，再輸，再開大啲倉位，再搏。據講，佢起碼做咗70幾次呢啲違規交易，佢仲大膽到盜用其他同事嘅 account，藉此獲得更加大嘅資金使用權限添。老實講，本來跟足規矩，淨係做啲低風險套利交易，可以輸得幾多啊？但佢就死都唔肯認錯，選擇掩飾，慢慢就形成咗一種慣性逃避。最後點？紙梗係包唔住火啦。佢最後都俾人發現咗，有報道指佢被揭發嗰陣嘅持倉規模已經去到幾百億歐元。最後為咗要平咗佢開嘅倉位，嗰間投資銀行輸咗50億歐元。原來逃避唔認錯係可以搞到咁大件事。呢單嘢後尾拍咗做電影，電影名叫《巴黎交易員》，有興趣嘅聽眾可以去睇下。所以如果你想逃避嘅時候，都可以諗下，你究竟係解決緊個問題，定只係延遲引爆個計時炸彈呢？我明白有時候犯咗一個大錯，唔知點樣解決，係會好驚。個人驚就會想逃避，特別可能係一啲你從個人能力上已經冇辦法用正當途徑去補救嘅時候，你就更加會傾向想去逃避。咁我都唔好齋講道理，我有分享一個自己犯大錯嘅經歷啦。今次又再唔係我中學時期嘅故事，而係我返工做錯嘢嘅經歷。今集真係好多故事。話說呢單嘢就係發生喺我仲做緊工程嘅時候，當時就處理緊一單大樓拆卸嘅 project。
而喺拆卸之前就要先做一啲地質勘測，即係要喺地下鑽啲好深嘅窿，然後拎翻啲樣本去了解翻嗰個區域嘅泥土特性咁樣。而公司就派咗我去現場視察，睇下實際上可以喺邊個位去拎樣本咁。為咗確保拎翻嚟嘅樣本可以俾到我哋足夠嘅資訊，鑽嘅窿數量唔可以太少，而且啲窿要喺個範圍入邊平均咁樣分佈。嗰陣棟大樓就係一座辦公室寫字樓嚟嘅，雖然就話要拆啦，但都係計劃喺1年之後先正式拆。而大廈入面就仲有人喺度返工嘅。由於大廈未清空，做工程嘅時候就會有多啲限制。地牢有幾個位有啲雜物，業主唔肯清走。地面個花園本身又有啲設施頂住咗，令部鑽窿機放唔到入去。然後我就睇住啲1960幾年喺呢棟大廈嗰陣畫嘅舊圖紙，再喺現場對住啲位左度右度。終於都決定好晒要鑽窿嘅位置，之後冇耐就開始施工程序啦。幾個星期之後，我突然收到地盤主管嘅電話，佢話室外有個位置鑽咗個窿落去，原來唔係地底嚟嘅，下面係仲有個地下室，即係話我哋鑽穿咗個地下室嘅天花板。唔係啩？乜有個咁嘅地下室嘅咩？嗰個位喺室外睇，甚至唔係平地，我哋要喺個山泥斜坡上面搭個棚，先放到部機上去鑽窿。下面完全唔似係有嘢嘅喎。我即刻睇翻啲舊圖紙啦。咦？嗰個位有啲虛線框住嘅。哦，原來條虛線係地下面有間房咁嘅意思。始終我經驗尚淺，真係唔識咁多。但鑽窿嘅地點係真係我定嘅。我今次真係犯下大錯啦。其實我嗰陣真係好驚嘅，思緒亦都好混亂，一邊內心責怪緊自己點解會睇漏咗，另一方面諗緊下一步究竟應該點做。我深呼吸，冷靜咗5秒，我決定打俾我老細，同佢講呢件事。雖然我唔同佢講，遲早佢都可能知㗎啦。呢單嘢應該都冇得點樣隱瞞，但我都係想做第一個話俾佢知嘅人。叫做係主動認錯咁，畢竟我已經唔係嗰個篤咗圓球粒的落去，然後選擇逃避嘅 Lemon 啦。最後點？最後老細梗係冇好似 PE 阿 Sir 咁講兩句就算啦。佢鬧到我傻啊！你明知下面有間房，做乜仲轉落去啊？你睇圖嗰陣冇睇清楚嘅咩？係，唔好意思，我下次會睇清楚噶啦。然後上層開咗個會，處理咗件事。都係揾啲石屎補翻天花板個窿咁啦，但邊個負責出錢我都唔係好知。我冇幾耐之後都已經轉咗行啦。嗱，轉行就唔關呢單嘢事嘅，有關轉行嘅心路歷程就可以聽翻上集。呢件事同樣又係可以睇到，主動承認錯誤其實真係未必係你諗咁大件事。咁第一時間認錯對呢件事又有咩幫助呢？可能都冇乜，但起碼我做嘅嘢對得住我自己，而我老細都知道我做錯嘢係唔會逃避，中間建立嘅誠信先係最寶貴嘅。有時候你嘅人格或者身邊嘅人對你嘅信任，就係喺好多小事睇你點樣處理，逐啲逐啲咁累積出嚟㗎啦。我都唔係咩聖人，我明白人性有時候好脆弱。我喺呢度講呢啲經歷，呢啲睇法出嚟，都係 kind of 提醒大家嘅同時，提醒一下我自己，誠信係好寶貴嘅。華盛頓斬咗櫻桃樹都可以主動去認錯啦，咁點解你又唔得呢？以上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如果你都有啲關於做錯事然後逃避，又或者係主動承認嘅經歷，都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喜歡呢啲內容嘅，麻煩 follow、like、share。有任何意見，歡迎喺 YouTube、Facebook、Instagram 上面留言。呢度係檸檬的價值人生，我係 Lemon，我哋下次再傾啊！